早晨，波哥。早晨，我換衫先。哎呀，你哋往哪裡跑啊？不能搶啊！不能搶啊！呢度咧就係瑩瑩同樂樂屋企嘅後勤設施啦。咁今日嚟到海洋公園咧，就係想親身咁體驗一下點樣照顧一對可愛嘅大熊貓。嚟，走咗一隻啊！嗱，呢啲咧就係瑩瑩樂樂主要嘅食糧啦。每星期3次由廣州運到嚟呢度，不過俾佢哋食之前，其實係要做好多準備功夫嘅。當然衞生係好重要啦，所以我哋要將啲粥洗得好乾淨，而俾佢哋食嘅食量唔可以太少，但係亦都唔可以太多喎。瑩瑩樂樂佢哋每一日食嘅食量大概係10公斤嘅粥嘅。嗱，呢個係窩窩頭，香港人自己整嘅，係大熊貓食物嘅其中一種。窩窩頭提供咗好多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嘅營養，而且非常好食添。今日就等我介紹下點樣整啦。只要將啲竹葉粉、黃豆粉、粟米粉嘅材料搓成麵團，再蒸2個鐘頭，咁就有得食啦。好香。除咗窩窩頭之外，我哋仲會俾大熊貓食一啲生果嘅。每日護理員都會將啲食物放喺唔同嘅地方，等瑩瑩同樂樂可以透過佢哋靈敏嘅嗅覺，周圍去揾嘢食。而家就準備就緒啦，希望瑩瑩樂樂滿意啦，拜拜。